情況咧就成日都唔同嘅，好似而家呢一種啦。你睇到呢架車咧個問題咧，就佢真係成架車咧冚咗上去一個膊嗰度啊！呢個膊咧係已經喺度啊，但係佢因為個雪遮住咗，佢睇唔到啊！而家有冇人幫到佢咧嚇？連架貨車都出問題啊！架貨車都走唔到。而呢架冚咗喺度嘅係 Tesla 嚟嘅喎，係貨車走到啦。貨車走去嗰個角度，係咪想幫佢手咧？但係咧，好似唔係喎，又唔係幫佢手喎。即係幫手咧，你即係唯有係推車嘅。呢個已經係 Tesla 啦。咁係推車嘅啫，佢係冚咗上膊，可能有個碌就少少離地咁啊。咁而家大家都唔敢喐，喺度當睇下戲咁咯。但係你點樣咧？要有拖車繩掹一掹佢先得。哇！我都要洗先啦。要掹一掹。咁而家啲人咧，有啲人就嘗試推佢，可能多幾個人可以推下佢。佢已經係 all-wheel drive 啦，呢個 Tesla。佢前後轆都少線緊。佢同我頭先，我平時同大家講嗰個 CSA 啊，嗰個咧已經冇關係㗎啦，已經冇關係。而家純粹咧，我自己都唔喐得，我都熄翻個掣先。有人嘗試幫啦，佢都係鏟嘅咋，鏟同拉。有繩嘅話咧，就喺前面或者攞條繩拉。佢冚得都幾緊要，因為 Tesla 好重啊。而家佢晾底啊。我就算俾繩都冇用喎。而家我自己起步都唔得，都係好濛水。你本身有找着力先可以諗到幫人㗎，你自己都冇力，咁反而用手用腳都冇計嘅喎。嗰個車主咧，唔知係同佢哋嗰個人係咩關係啦。咁嗰啲人咧嘗試幫佢，但係個車主咧連嗰條窗罅都唔開。你起碼都開條窗罅，咁方便人哋同你溝通咯。即係我建議啊，大家如果你真係冚咗雪嘅，有人幫緊你嘅，你開條窗罅同人講到嘢，閂晒門係啊，你亂粒粒啊，但係外邊嘅人想救你，咁你都俾個姿態人哋睇，我都係嘗試大家互相協助啊。咁啲人喺邊度嚟咧？似乎係嗰邊送貨嘅人，送貨去荷里活嘅人，因為佢喺嗰邊攞個鏟過嚟喎。我唔知係架貨車度走出嚟嘅人咧，定係個餐館走出嚟嘅人。Tesla 仲係入住個後波燈，有冇好研究咧？我諗冇咩好研究，係掹嘅，多幾個人一齊推咯。咁推咧就有啲個男人就嘗試攞塊卡板出嚟喎，攞塊木板出嚟喎，你攝到落去咩？架 Tesla 唔知係咪老細嘅咧？如果唔係，點解會覺得啲人咁落力得咁緊要嘅咧？送貨人通常都有時間限制噶嘛，咁你又喺度幫緊人。嗱，大家話喂，處長，點解你又唔落地幫手？冇計，你而家落去都冇意思。Tesla 佢已經係一個好好功能嘅爬山功能噶啦，佢嗰個 traction 已經好好啦。純粹就係佢而家係擒咗上去中間個小 island 嗰度，棘住咗個 island 度啊！架車越瞓就越側咧，去到而家就差唔多係叫做晾電池底咯。你晾電池底，你點走都走唔到噶。咁啊，架車本身咧，呢啲車係好重嘅，比汽油車更加重。一個電池，成架車差唔多兩噸幾啊，2噸幾啊，唔係一般人推得喐嘅嘢嚟嘅。咁我見到呢個哥哥仔好似示意話，我同你擺個木板喺底下，你睇下有冇辦法
嗱，唔好踩油住啊，咁啊攝落去就高少少咯，高少少咧就希望可以爬過嗰個底下晾電池嗰個狀態啊，得唔得？車頭個軚盤應該要扭左右扭咯。嗱，而家純粹喺度參考，一個學術參考嚟嘅啫。所以咧，我以前嗰部車咧會喺架車度咧擺條拖車繩。但係都係講緊，唔係而家呢個狀況，拖車繩都冇用，我都冇辦法就找着力。佢而家係成個電池啱啱攬住，中間打橫一條，就係嗰個膊啊，前前後後，呢個木板似乎幫唔到喎。Tesla 如果要拖車咧，佢應該係前面泵把有個窿嘅，撩開個蓋，就喺後備箱嗰度咧就有件工具，就係穿個環落去嘅，咁樣先至可以突咗個拖車勾出嚟。我哋冇繩，如果推呢架車，可能講緊要多幾個人，而且推車咧，架車唔係度度都撳得㗎，你有。哇！佢夾硬嚟，好似得喎！哇！硬生嚟係得喎，係推過咗，推過咗個膊。哇！搞掂！哇！好高興。嗱，咁啊，嘗試找緊呢個，揾下呢個係咩關係啊？喂，個車主直接走人喎，連同嗰啲兩個人講多謝都冇喎。我只可以話一係就係佢嘅員工。一係